好多人都問我澳門叫外賣有咩好推薦，今日就私心推薦呢間烏尼炸雞啦，簡直係澳門韓式炸雞中嘅天花板啦。然後佢外賣送到嚟咧，仲可以 keep 到嗰個口感啊！今次就點咗呢個獨食一人套餐，用咗澳覓嘅膨脹紅包，都係50幾蚊咋。佢連汽水都好貼心咁樣用保溫袋包住。呢個套餐有超多嘅炸雞口味選擇，呢個奶油蒜香雪花味炸雞都係我第一次食啫。首先佢個奶油同埋蒜香味都係超級濃啊，外皮咧炸到酥脆啦，大啖一咬，肉同埋汁都係非常之飽滿啊。另外仲有一大條嘅紫菜包飯，我就中意佢呢個帶有少少微甜口感嘅，再加埋呢罐冰凍嘅無糖神仙水，真係感覺又肥又幸福啊！咪走住先啦，呢間澳覓又有膨脹紅包活動啦，只要喺9月10號至30號期間進入活動專頁咧，就可以每日得到膨脹嘅機會啦。活動期間落單滿500蚊，仲可以額外獲得3次嘅膨脹機會，做任務越多，機會越多。分分鐘仲可以抽到成100蚊嘅無門檻免得紅包。下次我再分享下有咩好嘅外賣啦〜